係我哋嘅屋村嗰啲義工話有旅遊巴車，我哋去會展度參加家居博覽嘅。我舊屋嗰度住咗40幾年㗎啦，咁啊變咗遷拆，咁我哋先至話搬過嚟呢一邊嘅啫。我就冇門路去揾㗎嘛，咁我咪自己參加煤氣公司，咪送心會大啲咯。即係間出嚟都幾好嘅，幾啱我嘅心水咁樣，所以我先至放心去咁啊落訂啦，喺嗰度即刻。全部都可以喺晒一間公司裏邊做晒啊嘛，咁我又唔使到處去揾咯。最主要就係符合到我嘅要求咯。我最主要咧就係個廳嗰度通風光猛，啲人坐定喺度咧就覺得好舒服。好多人咧就調翻轉呢度間2間房嘅，所以我覺得黑蒙蒙咯。我覺得咁我個仔佢又唔中意咁光猛嘅，咁啊我變咗我自己又中意通風，所以我間房會喺窗口嗰邊咯。2間房我都好滿意。咁我要求設計師咧，就喺我入門口嗰度有設計一個鞋櫃。我個仔仔去間房咧就要求係4尺嘅，我又要做翻個櫃俾佢放嘢。咁我又中意啲櫃喺晒間房裏邊嘅。全部都好圓滑俾我咯，有2隻窗可以打通去，空氣可以入到房。電視櫃咧，我最中意咧就係上面嗰套燈咯。我要求咗設計師同我整套燈嘅，事關展示我個仔嗰啲物品啊嗰啲嘢，咁啊靚啲咯，光猛啲咯，感覺上。電視櫃都要改電㗎，事關佢啲電咧喺晒門口嗰度嚟㗎。我哋間咗房啲電掣唔見咗㗎啦嘛，遮住咗㗎啦嘛，佢咪要同我哋改翻啲電掣入嚟入邊個廳呢一度咯。我覺得最需要咧就係個雪櫃要擺翻入廚房啦，所以佢咧就幫我設計咗一個位，就係擺雪櫃嘅。我自己屋企有好多嗰啲煮飯啊嗰啲用具啊嗰啲，咁佢係幫我做咗好多格嘅。佢話不如幫你做一格格啦，你中意嗰個位置係可以褪上褪落嘅，你自己去可以喐動咯咁樣。咁我都覺得好滿意啦呢個位都。浴室方面我就要求就話鏡上邊有個櫃，我要擺雜物。同埋空間大啲咯，覺得設計咗有咁大塊鏡咧，影起上嚟咧就嗰個位置就大啲咯。咁啊裝埋個浴屏，咁我都好滿意個浴屏。應承咗我幾時起貨，佢啊真係起到俾我咯。唔滿意邊個地方，佢啊打電話俾佢 WhatsApp 俾佢啦。第2日到啊，或者隔1日到咧，佢就會嚟到呢度就幫我修葺翻咯。會，我啱啱先至同佢拍咗幾張卡片，俾咗煤氣公司啲卡片我同事咯。等佢自己打電話去揾咯。